破先，跟住之後就 OK 啦。我唔知點解我塊披薩到依家呢，佢都係仲整緊。焗噶嘛要。誒，入到嚟，誒，perfect 次。 Pakistan 咁樣呢，你一入到嚟呢，你見到我件衫，我都見到你件衫。你件衫呢，好似係寫住 intern，你睇唔到自己嘅，但係你喺我件衫嘅左手邊有個名牌呢，寫住唔同嗰個職位。咁因為你啱啱開始玩，所以就寫住 intern，但係實習生。但係你之後一路升上去會實習生、員工，跟住 VIP 咁樣一路升上去嘅。咁樣呢 EJ game 呢，咁啊呢個就係我哋架飛船啦。我哋就要每一場呢，喺呢個 mon 度呢，左上角呢度呢，就寫住我哋要有呢個 quota，我哋要去攞夠咁多嘢，個價值要起碼130。咁我哋就有3日時間去完成。咁樣呢3日呢，我哋要盡量唔死咁樣去每一個星球去收集物資，直至到我哋去滿足到呢一個 quota 為止。冇錯。咁樣去到最後一日呢，我哋就會去另外去總公司嗰度將我哋揾到嘅嘢就賣晒佢。咁樣我哋一有錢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呢部電腦去買一啲裝備，係幫我哋去睇嘢嘅。直接開工啦！我哋去呢個 experimentation 41號實驗。41號實驗。唔知啊，佢個名係咁講，但係呢個應該係一個最容易嘅星球嚟嘅。咁樣，但好哇咁熟水。OK，咁樣你見唔見到喺呢一個 mon 入邊就有幅地圖仔喺度嘅。咁如果我哋任何一個人呢死咗呢，你唔知道我仲在唔在生呢？你可以撳上面白色呢粒掣，去轉個角色去睇下對方喺咪度嘅。嚇？邊個白色嗰粒掣啊？喺個 mon 嘅左下角呢個位，呢度。嚇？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見唔到。哦，見到見到。係啦，嗰粒掣，咁樣你撳呢就可以轉。你如果轉嗱呢個依家係你自己啦，你會睇到有個畫面仔，個好衰嘅畫面。咁樣如果你轉咗我之後呢，你喺個地圖度，你係應該見到我粒點呢喺度行嚟行去嘅。咁樣如果唔係行嚟行去呢，好有可能我死咗。2點嘅時候呢，夜晚12點呢就會自動離開嘅。咁我哋上唔上到去呢，都冇噶啦。架飛船走咗，我哋就等於死。咁樣每一個星球唔同啦。呢一個星球呢，我哋就要去呢度。呢度係個正門，咁我哋入去啦。撳晒個 E 掣，哇屌！揞撚到你。咁咧 ，OK，另外一樣你要知道嘅嘢，你試下撳右擊啊！撳咗啦。右擊，你每撳一下，佢就會頓頓，佢就會 scan 你周圍。咁樣如果咧，你周圍行啦 ，OK，你行咗入嚟呢度，你撳右擊，係。佢會話俾你聽呢度有一嚿嘢，同埋即係最近有嚿嘢，同埋佢個價錢係幾多嘅。咁樣你右擊咗之後，你見到右下角綠色第2行寫住54，咁樣呢嚿嘢就值54啦。呢嚿嘢值42，但係好麻煩嘅就係呢啲係屬於比較大型少少嘅物資，所以要2隻手去拎嘅。咁樣你撳 E 掣，係啊。咁樣你左上角你亦都睇到，你個人仔下面有個 number 嘅，就係講你 carry 咗幾重嘅嘢咯。你越 carry 得多嘢，
就越重。可唔可以抌翻落地下嘅？你撳 G 咯，係啊。咁樣咧，通常啲人咧就將啲揾到嘅嘢抌晒喺度，咁樣如果另外一個死咗嘅話咧，咁就純粹喺對門度揾啦。但係呢度係迷宮嚟嘅，我哋要記住點樣翻屋企。嚇？係啊，如果着燈㗎？要揾到燈掣咯。OK，呢度又有嚿嘢，咁可以拎咧。哇屌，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屌！你老味！嗰度有條鎖匙，但係咧呢度係要跳過去嘅。依家我哋睇唔到，嗰度應該有條橫梁喺度嘅。咁我哋唔好搏啦，如果咪就死咗之後咧就唔係我死，任何一個死咗，咁樣就冇辦法。OK，咁啊依家純粹教學。OK，正門喺呢度。喂，我哋擺低啲嘢，就喺個轉角位嗰度擺低啲咁得咯。即係點啊？哦，即係認路翻屋企啊？冇錯啦。嗱，你呢個方法 OK 嘅，但係我之後再話俾你聽點解唔好咁做。係咪同你講咧？大型嘅要兩隻手拎住嘅。係啊。咁我哋，哇，屌乜嚟？哇，後邊曱甴啦！呢隻就係嗰隻曱甴嚟睇，偷撚咗。你喂小心啲，你搶佢嘢，佢會屌你嘅。我屌，咁我應該可唔可以殺佢啊？我哋。我屌！你賣撚咗我！直接走。屌，我以為佢唔會攻擊人嘅喎。隻嘢會攻擊人嘅，有陣時佢哋脾氣好嘅時候咧，佢就係會走埋嚟度，跟住之後望下你就走。你想同佢有個友好嘅關係，你可以抌一嚿嘢落地下，跟住俾佢拎走咯。咁樣佢就會，咁樣人哋有個策略就係跟住隻曱甴去佢嘅巢穴，跟住殺晒佢，跟住之後再偷翻啲嘢翻嚟。哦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但係就入翻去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屌鳩我呢嘅。等你放飛咗冇事喎，冇事冇事。咁樣嗱，佢守住我啲嘢，我哋可以直接偷佢啲嘢，即係撳 E 掣拎起佢，即刻走翻出嚟嘅。哦。OK，咁我哋依家就係要試呢樣嘢啦。OK。咁樣既然我死咗，咁樣翻去個地圖嗰度，係。你睇下嗰條就係我條屍啊！你見我唔喐，又冇講嘢嘅話，咁樣證明我死咗噶啦。哦。係啊，咁樣冇辦法啦，我哋攞唔到嘢啦。咁樣你見到個 mon 下邊咪有個槓桿嘅，有個掣嘅，你撳嗰個咁樣架飛船就會走噶啦。係啦。OK。再見啦！依家架飛船就離開緊個星球，咁樣每一次離開個星球就計1日咯。哦，即係仲有2次機會。仲有2次機會，冇錯。